家好啦，而家我哋測試呢個喺地鐵入邊開鋪嘅情況啦，大家應該見到有個 BB 仔喺度嗌緊嘅，係啦，咁而家我就喺地鐵入邊啱啱落咗啦，咁就 BB 仔落下啦，大家都會睇到用手指敲打呢隻藍牙嗰個聲音啦，咁而家佢有個錄音機啦，咁而家就俾大家聽一聽現場嘅噪音嘅。hello， 大家好啦，大家仍然繼續 keep 住聽我講嘢啦。咁頭先嗰個現場聲就俾大家做一個參考嘅。咁 OK，呢個測試就完得啦。